有保養就好啲咯。同埋三年都 OK 嘅，嗰班師傅都好認真，都 OK， 唔錯。喺呢個澳門嘅單位，2000尺嘅面積，設計師用咗簡約嘅設計為客人製造出一個舒適嘅空間。而家就等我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單位先。喺廳方面咧，大廳設計好簡單，設計師用咗簡單嘅設計，例如棕紅色嘅梳化、大型嘅水晶吊燈、深棕色嘅儲物櫃，簡簡單單，但出嚟效果就好舒服啦。點解會揀設計情報中心為你提供裝修同埋設計服務呢？因為喺網上邊見到呢位 designer 嘅 design， 我哋都幾滿意咯，所以就揾佢嚟幫我哋 design 間屋。主要是我爹哋媽咪都想個客廳同埋主人房都簡單啲、清啲咯，所以咁樣同 designer 講。至於我哋仔女間房都係除咗我哋自己發揮。而客廳最特別之處咧，就係櫃身嘅面咧，係用咗鏡身嘅設計嘅，感覺好時尚。成間屋而家裝修好啦，而家做出嚟效果你又滿唔滿意啊？我 OK 啊，幾簡單啦，跟住嗱簡單得嚟 OK 啦，又 design。喺設計過程上面，設計師有冇俾專業嘅意見你咧？都有嘅，有。咁譬如有時你哋俾 design 俾我哋睇，係嘛？俾我哋參考，都經過幾次嘅參考，俾個意見俾我哋。而女方用咗青绿色嘅设计，感觉精神爽利，喺度读书成绩都会好啲啊！另外设计师都做咗大量嘅陈架同埋柜身，俾女摆放一啲饰物。入到你间房啦，见到其实都几清喎。听你讲咧，就是、你去 design 嘅，咁其实有咩特色咧？其实想简单啲咯，颜色方面想清啲，有白色啦。至於櫃啊、書台啲，我都係想多啲位置我放嘢咯，因為我做設計啲咁嘅嘢啊，都係想多啲地方畫下畫啊。其實呢間房即係色彩都幾繽紛，有紫有綠有花。係啊，但係清啲咯，鮮呢啲顏色。主人房布局好雅致，最适合用作作息嘅空间。而两盏唔同嘅天花灯，既富有特色，颇有画龙点睛嘅作用。平时多唔多嚟监场？对我哋服务队队员有咩感想呢？都间唔中过嚟睇睇，都几认真啦，啲师傅啊，特别后期冚家私嘅时候，都嗰班师傅都好认真，做得。都 OK， 唔錯。另外亦都有暗門嘅設計，既方便又實用。姐姐房同女女房嘅設計完全唔同啦。姐姐讲以黑色型格为主，配合翻男仔潇洒型格嘅路线。我哋公司有3年免费结构保用，唔知呢方面会唔会令你更加有信心呢？都系有嘢都 OK 嘅，有保养就好啲咯。正常嚟计就实要需要啦，同埋3年结构都 OK。
今日有个客户满意个案啦，帮你哋影咗全家福，你哋开唔开心？有冇 surprise 啊？之前未讲，有啲意外，都算 OK 啦。如果下次有机会再装修嘅话，会唔会拣翻设计情报中心为你提供装修同设计服务啊？都会嘅。